阿 sa 同吳尊星期一出席武俠梁祝嘅漫畫寫真集簽名會，吸引超過300個 fans 圍觀。阿 sa 話：呢套戲最難忘嘅係一場捽腳戲。佢就慢慢咁樣除咗對鞋，咁之後慢慢又除咗個襪，咁之後咁佢就觸碰我隻腳啦，之後我係個心係吳尊覺得最開心嘅唔係拍緊戲嘅時候，就是我們私底下，就是可能收工後，我們一起去吃飯啊，那些感覺，那些過程，開心是最開心。黃玉郎就送咗套畫冊同公仔俾佢哋留念。司儀就話漫畫入面嘅阿 sa 身材好好，吳尊即刻望下幅畫。笑咩啊你？我都冇睇到，我而家睇到啦。好中意取笑我㗎。阿 sa 嘅未來老爺鄭東漢收購咗 EMI 中港台子公司，佢嘅緋聞男友鄭中基就嚟做老闆，阿 sa 就笑到4萬咁口，恭喜晒！但就唔會加入佢公司親上加親啦。我而家幾好。